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哋嘅頻道心境深潛。好多朋友睇完秘密之後都同我講，我知道吸引力法則啦，但點解仲係吸引負面？點解感覺仲係好難堅持？其實因為你仲未啟動真正嘅引擎。今日我哋繼續講嚟第二本力量呢一本書。會清楚咁話你知，愛係吸引力法則背後最大嘅力量。作者話，愛係宇宙中最強大嘅磁力。當你學識用愛去感覺，去回應一切，你嘅吸引力就會變得超級強大，所有美好都會加速來到你嘅身邊。準備好未？我哋一齊感受呢一個溫暖又強大嘅力量。力量最核心訊息就係愛係吸引力法則嘅真正引擎。書中有一句好重要嘅金句：你吸引到嘅一切都係自己感覺嘅反應。另一句：當你充滿愛，你就成為磁鐵，吸引一切美好嘅事。愛唔只係感情，而係宇宙最高嘅頻率。當你發出愛嘅感覺，你就調到最高嘅頻道，所有好嘅事都會自然被你吸引。點樣實際運用呢股力量？作者俾咗好簡單有效嘅方法，無論對所有嘅事都用愛去回應。無論見到咩，例如塞車、壞消息、批評，都即刻問自己：如果我用愛去回應，會點樣做？慢慢練習，你會發現外在嘅環境開始轉變。愛自己先係根本。書裏邊強調，你同宇宙嘅關係就係你同自己嘅關係。每日對自己講：我愛我自己，感覺嗰份溫馨。當你真正愛自己嘅時候，你就會自動吸引到被愛、被尊重、被支持。愛金錢、愛工作、愛身體，唔好再怨恨賬單，討厭工作，嫌棄自己身體，要轉成我好愛我嘅錢，我好感恩呢一份工作帶嚟嘅機會，我好愛我嘅身體。當你用愛包圍佢哋就會更好嘅形式返嚟你嘅身邊。每日做愛嘅練習，朝頭早起嚟第一件事，感覺愛自己，見到任何人，心裏邊都默默送出愛，甚至瞓覺前回想起今日用愛回應過嘅事情，都會感覺到喜悅。書中有好多真實嘅見證，有人因為開始愛自己同周圍，關係突然修復，收入增加，健康改善，感覺人生變得輕鬆又充滿喜悅。力量呢一本書教咗我哋，愛可以應用喺人生每一個範疇。愛自己，吸引健康同埋自信；愛他人，吸引和諧嘅關係；愛金錢，吸引豐盛；愛生命，吸引更多更好嘅奇蹟。最尾一句嘅金句：當你充滿咗愛，你就會成為磁鐵，吸引一切美好嘅事情。就由今日開始，唔使再勉強正面嘅思想，只需要多練習感覺愛，你就發現吸引力法則真正開始為你工作。作者仲有一句美好嘅金句：
愛係最大嘅治療師，愛係最強最大嘅創造者。力量最想俾你知嘅訊息就係，愛係你與生俱來嘅超能力。當你活在愛之中，你就活在最高嘅頻率，人生會變得輕鬆、喜悅、豐盛。就由今日開始，每日要做以下3件事。第一樣，早晨起嚟嘅時候，第一件事，對住塊鏡講3次，我愛我自己，我值得一切美好，真正感覺呢一份溫暖。第二件事，全日愛嘅回應，每日最少10次，有意識地對人、對事、對自己送出愛，可以喺心裏邊講，我選擇用愛回應。第3件事，晚上感恩愛，瞓覺之前寫低3樣用愛去回應嘅事情，並寫一句，我好感恩，我今日活在喺愛嘅之中，感覺到喜悅。連續做28日，你會發現關係變得和諧，機會突然出現，連心情變得都輕鬆又充滿喜悅。你嘅小轉變同小奇蹟，我都係會同大家一齊見證呢一股愛嘅力量。呢一本書力量最想話俾你聽嘅訊息，愛就係你與生俱來嘅超能力。當你選擇活在愛之中，你嘅選擇最大最強嘅力量。作者最後一句送俾大家，愛你所擁有嘅。多謝大家陪我一齊學習。如果你都鍾意呢種溫暖嘅感覺，歡迎你哋訂閱我嘅頻道。下一集我哋會講魔力，28日嘅感恩魔法會更加實操同埋有趣。記住，你哋本身就係愛，你值得被愛，你值得一切美好。我哋下集再見。